已經係檢測到有呢個膽固醇高啦，或者三酸甘油脂高啦，我哋咧要響改善體質嘅時候咧，有啲食物或者一啲藥材咧，都係可以幫助得到嘅。咁一個簡單啲嘅就係咧枝豆嚇，日本咧就叫枝豆，我哋咧係香港或者中國我哋咧係叫做毛豆嘅。咁呢一個咧係含有好豐富嘅蛋白質，植物性嘅蛋白質啦，同埋咧含有呢個不飽和脂肪酸，咁佢係可以咧幫助我哋咧降低個膽固醇，控制呢個三酸甘油脂。嗱，佢烹煮嘅方法咧最好就係烤熟，就係用一個白鑊咧去烤佢。咁咧就唔好係用水去煲佢烚佢，因為咁嘅會流失咗佢嘅營養嘅。咁所以咧，亦都唔好加其他調味，因為佢本身嗰個豆咧都有啲甜甜地嘅味道。咁所以咧係一個最簡單，每一次食嘅時候咧就係食10零條。